세련되지 않지만 yeah. Tonight love baby Keep it to me yeah. Tonight love 누구보다 깊고 또 신중해 내 사랑은 90년而家咧係星期六嘅下晝3點半，我哋就終於出去啦，啱啱出門口啦。哎呀，行埋去啦你，行去啦，咪先。XOXO XOXO XOXO 呢個點解啊？對唔住，幫到你。係 focus 唔到啊！呢部嘢我唔識得教 focus 㗎。暗咩喎？其實咪冇得 focus 嘅，冇得自己教 focus 咯。有血有肉的，真係心血咁樣喎，有血有肉的。呢度係咪好多 cafe 㗎？呢一度，呢一帶，我都差唔多食晒。我硬係識食啊！呢一帶佢都食晒咁滯啊！啲仔，啲仔，諗下好啦。好唔好食啊 ？OK 啊，檸檬咯。因為 blueberry 啊，真正隻眼可能睇唔到。其實去到邊食 blueberry 都唔會死。啱啊，唔會差。好食喎，個 blueberry 係好好食㗎，同埋嗰種芝士超好食。我第一次嚟都係食 blueberry。點解好甜啊？我哋嗰個，啱啱係 Oreo 啲甜品。你呢個咧？佢呢個係 H 字頭嗰隻朱古力，嗰個 H 字頭嗰隻朱古力。我知你講咩喎？唔識讀啊！今次嘅 trip 咧，我哋咧其實就為咗，唔係我咧就自創咗一個 hashtag，屬於我嘅 hashtag。咁 hashtag 我講咩啊 ？hashtag 咁樣咧就好適合我哋就 West Face。所有人話西面啦，其實呢樣嘢我已經接受咗，我已經接受咗咯，我真係唔再介意大家話我咯。咁其實想話俾大家聽，就天生到咁我都冇辦法啦，所以我會盡情去享用呢個天賦啦。掙扎緊買嘢。훔치는 너의 눈빛에 입술은 바짝 마르지 오랜만에 느껴보는 이런 떨림 이러지도 저러지도 못해 나 이 밤이 다가기 전에 난 널 내 품만 내원해 Feel love I think I wanna just 고민하지 마 hey! And I'm 모르겠다 I love you And I'm 모르겠다 I love you And I'm 모르겠다 I love you Girl I wanna get down And I'm 모르겠다 And I'm 모르겠다 係我好中意食嗰隻杯麵，佢有細杯咯，佢咁樣一 pack 6杯，咁樣咧都係4780蚊，係啦。會26蚊有6杯，好抵咯！平時大杯香港係賣11蚊一杯咯，雖然係大杯，但係大杯真係好大咯，好大咯，好 heavy 啊！而家呢一個咧啱啱好應該正。我咧其實本身 prefer 我今個旅程多使錢啦，但係你影下你自己。其實我又唔算真係使好多啫，點及你哋啊？黐線嘅！琴日阿 Renee 係話俾大家聽，你係買 wire 買咗幾多錢？9萬。聽到啊！9萬5萬咯，即係唔
唉。9萬5係幾多錢港紙啊？話翻俾大家聽，600幾港紙嘅。600幾港紙，其實多又唔係好多，但係喺嗰度買咁多，係咪覺得我最正常冇買過嘢？唔知道呢個人喺韓國燒過幾多錢先至有資格。首先佢嗰一個，説話。首先佢一個月裏面唔知燒咗幾多。收鋪。不如去收鋪咯。嚇！佢真係好 Q 咯，我想講。Hi。哇！咁咪入5000就得啊？定係1000？你唱一張5000咪得咯。我冇一張5000喎。係啊，即係我話你有1000蚊，你咪唔使唱咯。我就咁入。唔係啊，佢係入銀㗎嘛。咩啊？呢個咪入紙幣咯。疏，我好驚喎，唔好搞啊！咁簡單嘅咩？哇！咁易㗎？點解錯？我以為咁簡單就中咗。咁易添。係咯。我哋要記得翻屋企。食晚餐，食嗰個邊一個咁。有時都試過哈哈。十分之有感情喎，佢唔係就乜哼嘅就咁，佢唔係就乜哼嘅喎，佢係簡直係用生命喺度唱歌。嗰個 staff 比較綠色嗰個，係咪先綠色？點我講咩？灰色，灰色。佢熱。eyes nose lips 同埋 wedding dress， 你會揀咩？我都係揀 wedding dress， 老實講。真係好好聽呢首歌，黐線。嗰陣係睇到，嗰陣係初犯 K-pop 喎，跟住覺得哇點解韓國歌咁好聽嘅？覺得。大家用生命在唱歌啊！啱啱我哋先喺度講緊 wedding dress 同埋 I know sleep， 而家佢就即刻播啦。頭先聽到嗰個我班友有唱。我同佢合唱啊！唔係好中意呢首歌一定佢冇唱，佢冇唱到今首歌。今首歌，佢冇唱到呢首歌。今首歌，呢首歌嚟嘅，天書風。對，對你哋，天書歐巴。